啦，算數啦，唔緊要啦。OK， 哇屌！我一打開佢就見到有條綠毛蟲，我屌啦！呢個係微樂啊，係微樂大佬嘅電腦台啊，大家當我哋又嚟窺探下微樂大佬嘅呢一個生活先。我想講咧，佢毫不意外地咧係有好多 Pecola， 係好多 Pecola， 係 Pecola。就佢好中意嘅呢一個比加 Pokemon 啊，可能係我意外地咧，佢個耳機原來係粉紅色嘅 Pingu 嘅，係幾有女子力啊！睇落平時睇唔出，真係哇！就出頭乜嗲，我哋講一啲危險嘅嘢，大家可唔可以保護我走先？係啦，幫我鏟翻10秒先，係啦，希望佢唔喺度，係我死撚硬，如果俾佢聽到呢一句死掉，係啊！我哋八卦下先，繼續。呢個奶茶嘅綠毛蟲，好嬲啊！佢真係屌，真係好嬲。我想講咧，諗起呢條綠毛蟲真係好嬲，好啦。早晨啊，奶茶，早晨啊 ，Jeffy， 早晨啊，好撚核突啊！呢條嘢真係，但係又衰鬼，又幾樣好睇喎，話得屌。好嬲。綠毛蟲 CHUNG 係咪啊？屌！救命！係啊，有加分嘅，係啦。但係咧，我想講咧，呢度都係女子力好高嘅一個地方啊！大家果然不愧係繪師啦，再加呢一個係啊黏土大師啊，係好高好姣膠子啊！睇先，中間呢個咩嚟噶？中間呢個係香口膠嘛？定係咩嚟噶？咩嚟噶？大家有冇人可以解到話啊？呢個梗係咩嚟噶？呢個梗係咩嚟噶？呢個係呢個梗係咩嚟噶？呢嚿嘢係呢個梗係咩嚟噶？救命啦！我哋唔知究竟咩嚟嘅，差啲聽錯咩？佢係似香口膠嘅東西糖，我記得係咪嗰啲做嗰啲咩口香，即係咩清新類嗰啲糖啊？我想講咧，講起呢種咧，其實有呢一個牌子，我唔記得佢叫咩牌子啦。香口豬入到咧，因為我幾中意呢隻牌子嘅檸檬味嘛，無糖嗰隻我幾中意嘅，其實係啊，我幾中意檸檬味無糖嗰隻。係，突然之間突發插廣告係啦。如果咧有人要去 RG 嘅話咧，係啦，如果要送禮物嘅話咧，可以送呢個度檸檬味嘅度無糖香口膠 thank you， 係啦，有糖嘅我唔食嘅，係啦 thank you， 係啦，希望可以有香口膠食，係免費香口膠最香正，係啊，救命啊！好啦，呢個做咗咩啊？呢條友特登係放埋呢隻嘢出嚟，一定係，不過唔緊要，係呢個有忽，我哋又偷偷地望下有啲咩頁面先，又偷偷地睇下佢平時睇啲咩，大家係啊，微樂啊，係啊，見到個 icon 啦，係哇，出頭一地，我發現都唔 OK 嘅，動心，係啊，我哋叫咗動心啊，睇嚟呢個微樂係中意玩動心嘅孩子啊，雖然我知道。係啊，早晨 KT， 係啦，係我哋窺探咁啊，呢個其實咧，你以為係一個電腦台投稿台嘛？唔係啊，我哋呢個係窺探緊你哋私生活嘅呢個投稿台。你以為真係咁簡單咩？唔係啊，繼續放大嚟睇下先。check 你 IP 冇錯 ，check 台主喺度 check 你 IP 嚟噶，睇下你哋平時睇啲咩，哇幾方便咧，其實加 tweet 水上面都 OK， 睇名唔準，書簽名可以改，即係可能動心，其實係可能係啲咩動物在森林交配集會咁樣嗰啲 friend 係咪啊？即係動心可以咁樣理解係咪？即名係唔可以代表一切，即係倉頡可能入邊撳落去就係一堆呢一個係小迷片是咪係啦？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91你依家屈微樂係睇小迷片係咪？即我撲街啊你係啊，管你樣，佢 mark 低呢個時間裏面又話俾微樂聽，係啊，呢條有屈鳩佢，係呢條有屈鳩佢，係啊，91屈鳩佢，係啊。